者招待會嘅3位嘉賓咧，經已嚟臨現場啦。咁啊，歡迎你哋嚟到時代坊參與為你凝聚新時代我哋嘅記者招待會啦。我係 Mary 盧玉鳳，咁同大家打個招呼先，亦都歡迎我哋幾位嘅朋友嘅，逐一介紹佢哋上台好唔好啊？我知道好多朋友都等咗好耐㗎啦。首先我哋歡迎 Kelly 傅嘉莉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係啦 ，Kelly 或者先去影張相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呢邊都得。Hello， 真係好開心啊嚟到。係啊，你呢個裝扮好有歐洲古典味，係咪啊？呢個成啲係啊，因為知道其實今次係我第一次嚟到溫哥華同大家見面，我真係好興奮，亦都好開心。係，因為其實今年啦，麥之星輝頒獎典禮啦，咁啊爭取咗北美嘅獎項，咁我都好開心係入圍到最佳女主角嘅提名。咁我真係好想快啲去到北美同我哋 TVB 嘅 fans 去見面，我諗過咁快就可以，所以真係好開心，亦都可以坐到咁好嘅 Air Canada 嘅航班過嚟。係，咁啊開心可以見到好多嘅 fans 喺度啦，佢哋等咗好耐，你知唔知啊？係，多謝你哋啊！前已經喺度等㗎，我俾啲掌聲支持先，係啦，好嘅，thank you。你頭先話第一次，係啊，咁其實先去到咗先啦，即係嚟培訓啦，個感覺係點樣咧？我第一嘅感覺就係其實我冇諗過兩個地方都相差都有啲遠嘅喎，即係你視距離，係啊，地理距離。係啊，咁但係我覺得大家都係好熱情，係，即係個個都係帶住笑容喺個面上邊啦。即係我唔覺得好似飛咗咁遠去咗一個好陌生嘅地方，我覺得大家距離都好似好近。好啊，係啊，所以我見到大家咁開心，我自己都好似有翻屋企嘅感覺。係啊，咁有冇啲咩計劃？即係既然第一次嚟，好多時我哋要去即係去捐窿捐罅揾下啲嘢食啊，或者啲特別嘅嘢啊，咁其實有冇諗過會想做啲咩咧？第一，我覺得我已經實現咗願望啦，即係除咗同 fans 見面，我仲可以邁出我人生勇敢嘅一步，就好似天宇同阿 Moon 咁樣，我可以喺一個咁大嘅場合度唱歌，係啦，係用唱歌去同觀眾去有個接觸，咁亦都係好開心啦！客戶就亦都安排咗2餐中餐俾我哋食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其實都係好出名㗎嘛中餐，所以係，同埋亦都喺個街度咧見到Canada Goose 啦，見到係啦，咁我都係即係我喺度搭緊車嘅時候，咦點解會有隻鵝喺度行一條馬路度咁超咁樣行嘅？佢話係㗎，呢個係我哋受保護嘅動物嚟㗎咁樣。咁我哋去商場行嘅時候都見到一隻喺個商場門口，好想我以為喺裏面喺門口啫，係啦，好想行埋去同佢可唔可以有個互動，但係佢哋話其實就唔好啊，唔好接觸佢，接觸係啊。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地方可以同動物咁近距離都係好特別咯，同香港好唔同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同埋人嘅距離都唔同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好多嘅粉絲開心啦，用笑容嚟到迎接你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平時咧就睇你嘅劇集睇得多啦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有睇《刑偵12》嘅，係嘛？係咪啊？中唔中意啊 Kelly 嘅角色啊？中意啊！嚇！咁而羅天宇一樣啊，都係影張相先嚟。應該話大家好啦。係啊，我咧聽佢哋頭先我早少少嘅時候，我見到阿 Moon 啦，阿 Moon 就同我講話，你之前瞓唔到係嘛？即係失眠係嘛？嚟到加拿大之後。係啊，我估唔到係咁，因為我平時咧係好容易瞓着嘅，即係我有陣時揸車都會瞌眼瞓嗰啲人嚟。但係唔知點解嚟到咧，真係瞓唔到。我琴晚完全係啊，唔係，但係我而家已經好識處理，因為太危險啦呢件事，所以我一眼瞓咧我就會停埋一邊啊，跟住休息下先。咁但係過到嚟咧，我真係瞓唔到啊！唔知點解，即係眼光光咁。我琴晚都係完全半個鐘頭都瞓唔到，喺 Toronto 嘅時候，跟住上機就盡量瞓啦。上機又遇到即係啲 turbulence 啊，跟住之後即係個侍係咪個空少哥哥又好，即係又成日過嚟，即係想唔想食嘢啊、飲嘢啊，好服務啊，好服務。咁冇辦法啦，咁跟住頭先翻嚟就瞌咗一陣，休息咗見大家，係冇錯。咁啊，今晚要瞓得覺好喎，因為聽日要做 show 喎。希望係咯，希望咁嗱，我知道咧，好多朋友咧有睇《中年好聲音》咧，都會有睇過阿天宇唱歌啦，係咪？佢嘅歌喉好犀利啦。獅子王呢個造型係你自己諗啊，定係即係大會安排㗎？其實
其實我自己揀嘅，佢初頭係俾隻馬騮仔我嘅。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貓狗啊，即係屋企有貓有狗啊，咁我揀有冇啲其他動物可以揀下，或者見到獅子喎，有貓科動物喎，咁同埋個感覺好似豪氣啲喎，即係好似係啊，咁啊揀咗佢啦，喺幫我擋下啲，即係冚下我啲唔夠剛強嘅感覺。咁但係會唔會即係嗰個表演嘅時候嗰個信心都會好啲咧？因為人哋見唔到你個樣，你又見唔到啲觀眾咁樣噶嘛。其實一開頭唔知嘅，一開頭就覺得哎呀，好似唞氣又唔係幾好，即係好似唱歌啲聲又焗住啊，好似有一定困難咁。但係後尾咧唱下就覺得哇，可以匿喺隻獅子仔後邊唱咧，我覺得好好喎。原來可以唔使你顧太多，唔使你譬如颱風啊、啲走位啊、眼神啊，我連啲評審啊、觀眾都可以唔望，因為我嗰隻眼咧，其實佢有個黑色布遮住，咁其實望出去咧唔係好望得好清楚，咁再加上咧佢又即係要托高少少，咁變咗基本上我只要惡高少少咧，佢就啱啱好遮晒評審啦，咁我完全好似冇評審嘅情況下去唱歌，咁就哇覺得幾好喎，但係一除咗咧就大嘢。就即刻緊張晒係啦，啊，真係太緊張。但係其實因為你嚟講，我即係都經過幾關啦，有好多唔同嘅集數都有唱歌啦咁。有冇覺得自己一路進步緊㗎？即係或者滿唔滿意自己嘅表現？喺各方面都進步。跟住其實唱歌，即係喺一個比賽上面唱歌咧，真係唔係話齋唱好嗰首歌咁簡單。因為要學嘅實在太多啦，即係可能真係去適應嗰個面罩啦。跟住可能上到去你要聽自己把聲啦，你要有啲technique要可能同audio 去溝通啦，跟住你點樣去揸咪啦，個台型啦，你點樣去唱嗰首歌啦，點樣去分析啲歌詞啦，點樣眼神交流啦，啲動作唔可以點，有啲咩動作唔好做啦，或者唔好做太多同一個動作，即係太多嘢要去琢磨或者去進步。再加上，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自己嘅情緒去管理。因為除咗面部表情要管理之外，個情緒嗰個呼吸、嗰個心跳係完全可以影響到你嘅 performance。可以即係個個都話你上台一定會減分，一定會扣分嘅，因為比起你練習嘅時候，你練習係冇觀眾冇評審，跟住可以好自如咁樣自己去練習嘅時候。一上到台咧就起碼扣20-30分嘅，最少。跟住再加上你嘅心跳、你呼吸一唔暢順、一唔平穩咧，就唱唔到啊！即係嗰啲音樂係會窒咗。係啊，你會震啊，跟住一唞氣唔夠，你又會棘啊，啲拍子又唔啱啊，所以即係參加呢個比賽真係，即係唱歌本身已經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再加上參加比賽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急速成長嘅一個里程。係，咁我諗大家都睇到，即係阿天宇嗰個努力啦，喺呢個節目裏邊，亦都知道即係用咗好多心機去安排一啲嘅歌曲啊，或者去練歌啊咁樣咯。咁但係拍劇，我哋舊年見你嘅劇又唔算話好多喎。好開心，我已經好快做完功課啦，係啦，好啱。不過冇加分嘅喎，唔緊要，陣間見到啲觀眾朋友上嚟咧，就已經係加分嘅。OK， 好。咁今日嚟到呢一度咧，再喺呢一個地點啦，2年前都嚟過啦，係咪？有冇唔同嘅感覺？有冇覺得一啲配搭唔同咗啊，或者個心情唔同咗啊咁樣？我覺得咧一樣嘅咧，就係大家都係咁熱情，係咪啊？大家都係好友善啊！每次咧嚟到咧，我都好開心、好感恩，因為覺得大家嘅熱情啦、你哋嘅親切啦，都可以好溫暖到我。同埋頭先同 Mary 姐講過就係唔知點解咧兩次嚟咧，個天氣咧都係凍嘅，但係個心咧就好暖嘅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係大家散發出嚟嘅，可以有嗰種嘅感染力啦，係咪？呢個好緊要嗬。嗱咁我哋咧頭先即係之前我哋有傾過一陣計啦，咁但係現場觀眾朋友可能唔知我哋傾過啲乜嘢嘅，咁我哋都輕輕再講多少少，即係譬如話你一啲嘅角色啊，或者劇集啊裏邊一啲分享啊咁樣啦。咁其實你自己或者近年嚟咧，有冇啲咩嘅角色係特別中意嘅，或者邊類型嘅角色特別中意？可能以前大家可能見到我嘅形象啊，又或者角色咧，好多都係一啲比較甜美啦、得意
意啊、活潑啊，或者咧嗶哩吧啦咁樣嗰啲角色。咁但係近年咧就係、我有大個女啦，我個人又沉實咗啦，係啦，成熟咗。咁咧就喺呢一個奪命提示啦，大家又見到我做姜姐啦，喺呢個巨塔之後咧就見到文爾嘉係啦，爾嘉。咁其實呢啲角色我自己都好中意，係因為可以俾觀眾見到多啲可能性嘅我啦，可以見到阿 Moon 都大個咯喎，可以再即係向唔同嘅角色去挑戰。係，但係我哋睇翻你拍過嗰啲劇集咧，其實可能民初嘅有啦，時裝嘅有啦，好似冇乜古裝。係啊，冇拍古裝係咯，我都好想拍古裝啊！但係我覺得咧，我咧呢一個身形啦，我嘅高度啦，咁我覺得我嗱，我做妹仔又唔似啦，係咪？冇理由你唔會做妹仔啦，係咪？咁一定係小姐啊！做小主又唔啱喎，即係做小主咧，即係咧又要好即係嗰啲即係好要咁樣嘅咩？好嚴咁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古裝嘅角色咧好啱我嘅，就係嗰啲咧喺度飛嚟飛去劫富濟貧嗰啲。我覺得嗰啲即係俠女咯喎，要做。係啊，花木蘭嗰啲咧。係咯，又打㗎咯喎，又要。好啊，我而家都有少少手痕㗎。係啊，因為拍咗幾套都有啲動作嘅。係啊，有時我好記得咧，我喺拍緊俠醫嘅時候咧，咁我唔使打嘅，但係咧阿陳豪就要打，佢同埋阿東咧要打，咁我淨係可以企喺一邊咧望住佢哋咯。但係佢哋係因為就話師傅我少少想打，佢話你行埋一邊先，你休息下先啦。咁係會有啲手痕嘅，因為其實即係就算呢一啲即係武打嘅場面咧，雖然好辛苦啦，咁但係即係可能我自己性格男仔頭啲，或者好似天宇頭先咁樣講，就係其實呢啲我覺得好好玩嘅，係啊，即係可以挑戰下自己嘅，係放學翻嚟咧，即係啲身傷啊、腳傷啊、手傷啊，都係 Auntie 或者媽咪咧去幫我哋去整得。細佬就通常冇事嘅，通常就係我跌低咯。哎呀，係啊，跟住我細佬就會喺隔離笑我，即係佢就陰笑，係啊，因為真係活潑咯，唔係好曳嘅，不過就頑皮啲咁樣。OK，咁。好，有幾款嘅，你睇下你中意邊款啦。其實 Kelly 你中意自己邊個形狀多啲咧？OK， 好。你想邊款？OK， 好，我幫你。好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你中意邊款？揀一款，係 ，thank you。跟住我哋就會知道咧，邊一款係最受歡迎。OK， pink color， 係啊，嗬。同埋我都會中意啲大頭少少睇得清。係咯，好，有幾款嘅，你揀你一款你中意嘅。咦，果然真係嗰款係最受歡迎。